係，大家好，我係楊宗瑜，而家為大家講下咧，就係2025年乙巳年咧12生肖嘅流年運程啊。一貫開始咧，通常咧都係用老鼠仔開始啦嚇。12生肖嚇，咁我哋由鼠年啲朋友開始介紹下。記得好多年前咧，我有解釋過啦嚇。我哋通常咧，你譬如話子年出世就係屬老鼠啦嚇。另外一個咧，我哋用12生肖運程嚟即係介紹俾大家咧，亦都講過有個方法咧，就係推命宮啊。呢個命宮咧就係包含埋咧你嗰個大約咩月份出世啦嚇，咩節氣出世啦嚇，包埋你嘅時間啦，咁樣去推算嘅嚇。嗰個咧就同嗰啲西洋天星咧嗰啲你個命宮包括埋我哋中國天星嘅命宮咧係相類似嘅嚇。咁咧亦都可以參考咧。如果假設你個命宮係屬子嚇，即係所謂老鼠嘅咧，亦都可以參考下呢種流年運程嗰啲參考。好啦，我哋開始介紹啦嚇。子屬老鼠啊，今年咧其實就喺乙巳年啦即係當其實唔錯嘅喎嚇。個宮位咧就有咩咧？個吉星咧有紫微龍吉玉堂紫微龍吉咧都係呢啲上好嘅吉星有貴人高照亦都有咧貴人幫助另外身體方面咧，亦都咧可以可保平安嘅萬事稱心另外玉堂咧呢粒星咧就係幫助咧呢個富貴功名嘅顯達有望嘅。空星方面咧喺呢個宮位咧亦都有兩個有個叫暴敗一個天厄。暴敗咧就包括埋一啲官非破財啦身體抱恙呢啲。天厄亦都係啦一啲少少嘅意外疾病呢啲都會有。好啦，但係咧亦都有兩個宮位我哋要參考嘅有兩個夾拱嘅宮位因為通常咧我哋叫做申子辰咧就三合，睇埋個申嗰個宮位咧，亦都有吉星有個天月太陰呢兩個都係吉星。另外咧又有幾個空嘅有個就係冠朔勾陳三刑一個孤神另外辰嗰個宮位咧，亦都有一個天喜呢對於呢個婚嫁喜事咧就有幫助嘅空星方面咧喺辰宮嗰方面咧，亦都有孤神天厄病符墨月呢啲咁嘅空星。好啦，對照方咧子嗰個宮位對照就係5啦睇下有邊個吉星咧就可以叫做咩咧當頭咧就相照啦亦都係有個好嘅吉星似乎咧5同子兩個吉個宮位都唔錯5嗰個都就有太陽天柱亦都有文昌對讀書亦都係好。好啦，但係當然咧每個宮位都有吉凶有啲空星咧又有個晦氣咸池桃花呢啲就喺個5嗰個宮位嗰度。好啦，總結啦我哋咁多個吉凶星有本宮噶啦有夾拱噶啦有對照噶啦整年如果係屬鼠嘅或者個子嘅命宮嘅朋友咧，如果似乎咧咁樣睇法咧係唔錯噶喺財運我哋分開正財正財就唔錯但係偏財投資方面都得噶喎因為本身咧有啲吉星紫微龍吉呢啲有貴人相助靈感亦都好嘅。好啦，事業方面咧有利掌權啦升職加薪開展事業好啦，學業方面咧當然啦亦都有啲吉星喺度幫手啦另外咧對照方面喺5宮有個文昌星真係學業又進步啦亦都有好嘅導師有幫手嘅好啦，感情方面咧就天喜星又夾拱呢個咧就適婚年齡咧亦都有機會咧拉埋天窗有或者姻緣未到嘅咧亦都會有咧一段好嘅良緣開始嘅。人際方面咧喜事頻繁唔錯但係問題亦都有啲是非因為本身咧有啲空星
咁咧就唔好強出頭咁保持咧即係中低調啦雖然你今年嘅運程就唔錯嘅咁相對咧就唔好太高調。咁身體方面咧亦都唔錯嘅家人方面嘅身體亦都係唔錯嘅咁應該有啲吉星咁抵消咗有啲凶星嘅力咁呢個總體嚟講咧就係我哋屬子宮或者係屬老鼠嘅朋友咧喺乙巳年嘅流年運程咁希望大家咧事事如意大家好，我係楊宗儒，而家咧就為大家介紹咧就係2025年乙巳年咧嘅流年運程。而家講到咧係屬牛嘅朋友啦，喺丑呢個宮位如果你命宮推算咧喺丑嘅命宮出世嘅朋友，亦都可以參考下。咁我哋今年咧就睇翻咧咁佢丑呢個宮位咧就有一個叫華蓋星咁呢個華蓋星咧就代表咧就一啲文藝讀書方面出眾噶咁似乎喺丑呢個宮位咧就個吉星就唔係太多，係有個華蓋星。咁另外凶星方面就相對比較多啲白虎、天熊、天哭、黃幡。呢啲白虎咧就係一啲意外受傷嘅嘢噶咁另外一個天熊咧天熊咧呢啲就傷人口嘅咁破財咁有損傷呢啲同埋白虎天熊咧呢啲都係嗰啲意外受傷嘅嘢嘅。咁天哭呢個天哭顧名思義啦呢啲傷心落淚嘅咁呢個似乎咧就係你家人嘅問題啦少嘅咧就係啲疾病咧大嘅咧亦都要留意下家人嘅健康啦咁另外有個黃幡亦都係咧一啲對於心情咁有啲落魄嘅情況出現嘅運勢比較差啲，有壓力嘅呢啲比較大啲。咁似乎咧咁屬牛嘅朋友喺今年裏邊咧就似乎係對應呢個凶星嘅影響就會相對多啲咁影響到你心情控制好自己嘅健康，家人嘅健康都要留意好啦，咁我哋亦都參考埋兩個宮位嘅吉凶星參考啦咁丑自有丑，咁我哋睇埋個巳嗰個宮位，巳嘅宮位咧有吉星咧就歲駕天解但係亦都有凶星咧就係太歲啦咁即係本命宮咁血印浮沉劍鋒咁另外喺酉嗰個宮位咧就係吉星咧有三台將星解神凶星亦都有五鬼官符的殺破碎咁樣嘅。好啦，咁我哋睇翻咧就係丑對照啦當頭對照嘅宮位咧就係未呢個宮位，未呢個宮位咧亦都有個好多唔好嘅凶星即係話有個豹尾啦黃幡啦咁地喪咧呢啲星喺呢個未嗰個宮位嗰度影響緊你。咁但係吉星咧喺個未嗰方面又係欠奉咁所以咧似乎咧今年咧屬牛嘅朋友咧要多啲注重下啦咁首先咧就健康先啦冇咗健康咧其他咧包括埋你事業財嗰啲都未必即係把握好嘅。咁所以咧就第一要仲要留意嘅嘢咧就係注意自己嘅健康啦咁做好嘅身體檢查啦咁另外咧就留意翻家人嘅健康。咁始終我哋都要做下總結嘅咁始終屬丑嘅朋友咧就財運就平平啦咁就持盈保泰亦都唔好作擔保有啲大嘅投資借錢俾人呢啲盡量都唔好搞。咁另外咧事業方面咧就有少少波折啦咁似乎咧就吉星相對貴人星就少嘅咁所以咧就唔好隨意轉工啦學業方面就係平穩啦咁當然佢本身有華蓋星咁似乎咧才藝都可以咧就出眾嘅。咁事業呢個感情方面咧就平穩發展啦亦都唔會係大嘅始終有心情差啲嘅咁你可以多啲同人傾下偈啦疏導下自己嘅心情都唔定咁是非方面咧就當然咧就唔算太多不過問題純粹係自己嘅心情或者係一啲健康或者係對應家人嘅健康對你有影響嘅啫咁最主要係呢個啦健康嘅問題。好啦咁今年屬牛嘅朋友咧希望佢咧就係身體健康萬事如意
大家好，我係楊宗瑜。咁而家為大家介紹咧就係2025年乙巳年嘅流年運程。咁而家我哋講到咧就係應該係屬老虎嘅朋友啦，喺人年出世或者你命宮咧喺人嗰個宮位咁你可以參考下。咁咧今年咧就我哋亦都參考下咧嗰個12星宮裏邊嘅吉凶星，咁去睇睇咧對老虎即係人呢個命宮或者流年出世嘅朋友咧有啲咩影響？咁佢本身咧就呢個宮位咧喺人嗰個宮位咧就有啲吉星喺度咧，有個天德呢個相當好嘅一啲貴人星咁一生吉利喎咁亦都有貴人相助咁逢凶化吉嘅而家呢個天喜星，咁亦都有個叫本身有個福星咁主咧就福祿事咧就好如意吉星高照咁另外有個八座星八座星咧就主科甲嘅咁一啲對考試無論你咧係學業方面啦，或者事業方面晉升咧要考試嘅人咧都會唔錯嘅咁上榜咁另外咧甚至冇咧你可能參選都得嘅喎，呢粒星咁亦都會當選啊。好啦，咁但係咧每個宮位有吉凶星咁凶星方面咧有佢叫六害星咁卷食咁絞殺劫殺呢啲咁嘅凶星。咁關於六害星咧就呢啲咧就影響到咧其實就六親嘅健康嘅咁或者咧同佢會有啲是非呢啲咁嘅嘢都會有咁另外有個卷舌啦，咁呢度一定係啦口舌嘅是非咧就喺個卷舌星咁口角嘅爭執咁拖連有家庭嘅風波呢啲就係一個卷舌星嗰度。咁另外咧就係一個絞殺啦絞殺咧就係呢啲官非嘅嘢嚟嘅咁一啲影響到咧你就甚至無咧要離鄉別井都唔定。咁另外一粒咧就叫劫殺呢個劫殺咧就要破財㗎會甚至無咧會被盜咁但係亦都要睇翻嘅咁吉凶星相比較嘅咁如果有啲吉星好似天德嘅呢啲咧，咁佢話可以逢凶化吉咁相對咧呢啲凶星嘅力量咧就反而細少少。好啦，咁今年咧就係屬蛇咁當然啦咁人自身咧就會有刑嘅問題傷刑嘅問題咁所以咧就係有啲身體受傷小心啲意外發生都會有機會咁我哋亦都要參考翻咧咁兩個夾拱嘅宮位咁人午戌咁要睇埋咧5個宮位同埋戌個宮位咧有冇吉凶星咧互相影響。咁喺午方咧就會有個太陽星咁有個天廚星亦都有個文昌星咁呢啲都係一啲吉星嚟嘅。好啦，咁但係凶星喺個午嗰個方位咧，亦都有影響到咧，就係一啲晦氣咸池桃花呢啲咁嘅凶星影響到你，咁可能有啲感情事呢啲咁嘅就係睇翻啦好啦，咁另外戌嗰個宮位咧有啲唔錯嘅星咧，亦都拱照嘅咁本身咧人嗰個宮位即係屬老虎個宮位咧有天德咧咁戌嗰個宮位咧就有月德星喎咁雙拱照咁亦都有紅鸞啦、唐符呢啲星咧，就對於感情或者你姻緣方面咧有幫助。好啦，咁凶星方面咧，亦都有咧喺嗰個戌嗰個宮位咧，就係板安死符小耗呢啲破財呢啲咁嘅有少少機會㗎。咁所以本身咧已經有劫殺星喺你人嗰個宮位咁所以加埋呢個小耗星喺嗰個夾拱宮位影響咧，咁小心咧就唔好借錢啦咁錢財方面咧自己守得比較穩啲。咁另外咧咁喺人嗰個宮位嘅對照宮位咧，就係申嗰個宮位啦即係屬猴嗰個宮位。咁喺屬猴嗰個宮位咧，咁有吉星咧就係天月太陰呢兩個亦都係唔錯嘅吉星咁亦都有關啲凶星喺度咧，就係嗰個冠索勾陳三刑孤神呢啲就喺嗰個申嗰個方。咁好啦，咁我哋做翻個總結啦吉凶星兩個參考翻。咁對於虎年又喺人宮嘅朋友咧立命嘅人嘅朋友咧有啲咩影響？好啦，咁佢本身咧就嗰個吉凶星
參考翻咧，就似乎咧個正財又唔錯嘅，即係喺啲事業方面啊，做嘢方面咧就唔錯嘅。咁但係問題咧，始終有破財星啊、劫煞星喺度咧，咁你投資方面咧或者之前講過咧，就譬如話你借錢俾人或者你去借錢咁亦都要小心有呢啲咁嘅破財嘅事件有可能咁事業方面咧就有晉升嘅機會嘅因為始終吉星嘅啲吉星喺度有幫手咁可能有人邀你過檔做嘢啦咁呢個咧你不妨可以去嘗試下咁亦都會有啲是非嘅。咁當然即係如果你話跳槽會影響到對方咁有競爭噶嘛咁所以咧亦都有少少是非都唔緊要。咁但係問題咧就始終一個機會多啲咁可以嘗試咁學業方面咧亦都唔錯啦學業進步啦咁呢個咧就 OK 嘅成績出嚟都係唔錯嘅咁另外咧就感情方面咧就好似講翻啦咁似乎咧咁又有啲紅鸞星咧就拱照你啦咁就本身咧又有天德福星呢啲咁頭先咧講翻咧有個八座星喺你本宮啦，咁所以對於考試一啲投考嘅嘢咧就係相當有幫助嘅咁所以咧亦都可以去嘗試下可以揾下啲新工或者係學業上邊咧就更進一層樓。咁如果感情方面咧就呢個咧又係唔錯嘅咁甚至無咧今年如果係啱生孩子嘅年齡咧你自己嗰個年齡嗰個範圍咧，咁亦都可以咧咁喜獲麟兒咁生仔喜事方面咧都唔錯嘅。咁人際方面咧咁多啲與人溝通咁就人際方面亦都唔錯嘅。今年如果似乎係咁樣，咁當然咧係你話喺轉工有競爭嗰陣時候咧，就多少少咧有啲是非，咁但係呢個係正常噶啦咁身體方面咧亦都唔錯嘅咁應該咧身體今年嗰個方面咧就相當唔錯咁本身咧亦都有吉星嘅相照啦咁嘢咧係關於係少少感情方面嘅錢銀方面咧就有少少問題嘅啫，其他應該就問題不大似乎咧就喺人工出世或者係屬老虎嘅朋友喺今年裏邊咧都可以嘅咁希望今年咧就屬老虎嘅朋友咧事事如意順風順水好，大家好，我係楊宗儒，而家為大家介紹下咧就2025年乙巳年咧嘅流年運程。而家我哋講到咧就屬兔嘅朋友卯年出世或者你嘅命宮就喺卯嗰個宮位咁出世嘅朋友咧可以參考下。咁呢個卯呢個宮位咧，今年咧你參考翻12星宮咧就吉神咧就係得一個叫6分。咁呢個6分咧就對於有官職譬如話做政府工嗰啲人咧就會有利啲咁一般咧就正財方面做事業方面咧就一般般啦。咁另外咧就係空星方面咧亦都有咧喪克天狗災煞呢啲咁嘅影響家人健康嘅咁好似吊客方面咧就係極端方面咧會有孝服噶咁家人咧嘅健康你要睇好啦咁天狗咧呢啲亦都係損傷嘅對於自己嘅身體有啲損傷咁意外受傷會有。咁災煞呢啲咧就錢銀方面啦一啲意外橫身嘅一啲意外影響到你包括埋個健康啦咁錢財方面都要有損失嘅。咁好啦，咁總的嚟講咧就係即係喺卯嗰個宮位就係咁樣。咁亦都我哋參考翻甲拱啲宮位甲拱嘅宮位咧就有亥同未嘅。咁亥嗰個宮位咧就本身就犯太歲嘅佢助力就相對少啲。咁當然有個驛馬星國印星喺度啦咁但係問題有空星又多喎咁有大耗啦
咁啊欄杆啊、披頭呢啲全部都係同嗰啲家人身體健康有關係。咁啊，另外喺尾方嗰度咧就更加啦，凶星就欠奉，咁啊只有咧就豹尾地喪大煞呢啲凶星。咁啊，佢個卯咧屬兔咧，咁佢對照宮位會唔會有啲吉星幫手咧？好彩又有啲咧，就喺嗰個酉個方位咧，就有3台象星解神呢個解神都會有喺度，咁啊將嗰啲凶星減弱咗嘅。咁啊，當然佢亦都有受嗰個凶星喺嗰個酉宮影響咧，有啲五鬼官符的煞破碎咁樣。好啦，咁我哋做下個總結啦。做個總結咧就係咁屬兔嘅朋友今年咧就財運就一般般啦比較差啲嘅咁所以咧就係守穩正財咁咧就量入為出咁就即係投資方面咧各方面咧都要保守啲事業方面亦都係啦，求穩啦除非你係政府工有官職嗰啲咁嘅嘢啦其他咧一般出嚟打工嘅咧又要求穩陣咁唔好隨意轉工啦或者咧同影響你心情咧就同上司咧有衝突。咁另外咧就喺事業方面咧亦都係啦因為屋企人可能有啲疾病嘅問題啦，影響到即係你心情咁總之保持專心啦咁事業學業方面咧應該都平穩嘅。咁感情方面亦都係咁講法啦因為始終咧咁屋企或者自己疾病影響到咁影響啲心情，咁所以咧就喺感情人際方面咧都要小心咁就低調啲咁或者多啲同人溝通咁健康方面啦，呢個最主要啦呢個亦都係影響到你自己或者家人嘅方面嘅健康。咁好啦，咁希望咧我哋2025年喺呢個卯呢個兔年出世嘅朋友咧身體健康事事如意好，大家好，我係楊宗儒，而家為大家介紹咧就係2025年咧乙巳年嘅流年運程。咁而家我哋講到咧就係屬咩咧？屬龍嘅朋友咁喺辰年出世或者本身咧就喺你計個命宮咧係屬辰嘅命宮嘅朋友咧都可以參考下。咁今年乙巳年咧就我哋睇翻咧呢個星宮圖咧，咁喺辰嗰個宮位咧睇下有冇啲咩吉凶星影響咧龍年朋友嘅一啲運程咁咧就辰嗰度咧就相對於吉星就唔係太多，我見過佢個宮位咧有個天喜呢個關於咧就係話一啲喜事嘅婚嫁嘅一啲喜嘅吉星嚟嘅咁可能咧今年咧就有一啲紅鸞星動啦可以咁講。咁但係咧就凶星又比較多啲有寡宿咁呢啲咧如果係結咗婚咁同啲可能咧就夫婦間咧就有啲感情問題出現都唔定嘅咁另外咧就有個天厄星一啲咧就謀事就難成咁亦都會有啲疾病咁亦都有個病符星呢個顧名思義咧就疾病方面咧要小心啦今個年咧就啱有個病符星喺你本身嘅宮位屬龍嘅朋友。咁亦都有一個白月星咁咧就呢個白月星咧就代表咧有陣時咧就去啲陌生地方咧唔係好適應咁即係話咧你今年如果有機會轉工嘅話咧就要小心啲啦咁你去到嗰啲新公司就未必適應咁或者咧你升學咁去到外國或者去到第二間學校咁有機會咧就唔係好適應。咁如果咁講咧就有得選擇嘅話咧宜靜就不宜動啦咁好啦，咁但係都要參考翻其他嘅宮位嘅即係本身咧一個宮位，咁另外咧仲有2個宮位夾拱佢申子辰咁我哋要睇翻咧新嗰個宮位咧有啲咩吉星可以幫到手。咁呢個新嗰個宮位即係喺後嗰個位嗰個宮位咧就有2粒星非個吉嘅喎一個就天月，一個就太陰呢個相對好嘅吉星。咁但係亦都有啲凶星喺度一個冠朔勾陳三刑孤神呢啲咁嘅星咧就喺新個宮位。咁呢啲詳細講咧就會睇翻咧就每個宮位當年譬如屬猴嗰度咧就會解釋清楚啲咁其他夾拱嗰啲星神咧
就我哋就喺譬如話而家講緊龍年咧，就唔會喺其他甲拱星辰咧講得太清楚嗰啲每個星嘅特性係嗰啲甲拱宮位嘅。好啦，咁喺子個宮位咧，亦都有啲好上吉嘅吉星紫微龍吉玉堂喎呢啲咧一年裏邊咧，如果有呢啲吉星喺個宮位咧，就應該係差唔多係最好啊。咁另外咧，亦都有空星喺嗰個子個宮位咧，就係暴敗天厄咁樣咁好啦，咁參考埋咧就對照個宮位，咁對照個宮位咧，咁你龍咧咁對照個宮位就係戌啦咁戌嗰個宮位咧，亦都有個吉星咁本身咧就係月德啦呢個唔錯喎咁一啲貴人星咁加埋咧唐符紅鸞咁本身係天喜星喺個辰啦咁喺戌嗰個宮位咧，亦都係紅鸞星咁所以話今年咧係喜時咧，喺龍年嘅朋友咧應該有機會咁另外咧喺個戌嗰個宮位咧，亦都有啲空星啦就板安死符小耗呢啲咁關於錢財或者疾病嗰啲咁嘅空星咧，就喺對照方面影響嚟嘅。好啦，咁我哋總的嚟講咧就喺嗰個龍年出世嘅朋友如果喺乙巳年嘅流年運程會係點樣咧我哋做下個總結。咁如果加埋吉凶星嘅作用咁似乎係打平手多啲咁所以咧就財運咧就應該係持平咁投資方面咧就持盈保泰啦，就唔好搞太大嘅投資啦咁亦都唔好借錢或者作擔保呢啲咁嘅嘢啦。咁事業方面咧，亦都係求平穩啦因為你有粒墨月星即係去到新嘅環境就未必適應嘅，咁所以咧就又係求穩咁等多一年先啦如果你話想轉工或者係有啲咩轉動嘅話，好啦，咁學業方面咧亦都係啦平平穩穩咁不過不失咁應該可以保持嘅咁但係問題你話更進一步咧，就要加倍努力啦好啦，咁另外咧就喺感情方面咁似乎咧就紅鸞星動咁適婚嘅朋友咧，亦都今年咧應該可以賴埋天窗。咁但係問題拉埋其他啲吉凶星去相比咧咁亦都要咩啦？就大家咧即係結婚可以，咁但係問題咧，大家要互相體諒啦如果進入另外一個人生階段嘅話咧，咁就唔同噶啦咁大家咧就多啲咧溝通咁免傷和氣。好啦，咁就另外咧人事方面咧就相對咧就是非會多啲噶啦今年咁所以咧就話轉工去啲新嘅陌生地方咁呢個亦都要小心咁同朋友方面咧大家講嘢咧謹言慎行咁健康方面咧咁都係噶啦因為似乎啲病嘅星咧就會多啲，本身又有呢個病符星啦咁所以咧就小心身體咁咧就多啲注重自己健康或者家人嘅健康都係咁好啦，咁希望今年咧屬龍嘅朋友咁事事如意身體健康。好，大家好，我係楊宗儒。咁而家為大家介紹下咧就係2025年乙巳年嘅流年運程。咁而家我哋講到咧就係屬蛇嘅朋友喺巳年出世或者咧本命宮係巳嗰個方位嘅朋友咧可以參考下。咁今年咧喺嗰個巳嗰個宮位咧，我哋要參考翻啲吉凶星啦，加埋咧佢啲甲拱嘅位置咁我去睇翻咁屬蛇嘅朋友咧，佢本身今年嘅流年運程。咁今年咧屬蛇嘅朋友咧就係呢個本命年咁因為本身咧就乙巳年就係蛇年咁佢本身咧就屬蛇嘅朋友就係本命年，咁所以咧就有個歲駕星咧就喺佢本命咁呢個歲駕星咧就當然咧就等於你係太歲重臨啦。咁當然咧有凶有吉，就視乎咧你對於個字嗰個地支咁喜忌呢啲咁嘅嘢都會有咁總的嚟講咧，佢本身歲駕星喺度咧，你都本身係當權嘅。咁但係問題咧，人身自害咧都係呢啲刑咁亦都係驛馬。咁所以咧就走動會多啲，起伏會多啲係咁啦。咁歲駕星咧就代表咧就太歲當頭
咁啊亦都有個天解星嚇，呢個天解星又係相當唔錯嘅嚇，亦都可以咧就化險為夷啊嚇，咁所以咧就呢啲又係逢凶化吉嘅一啲吉星嚟嘅嚇，咁喺本命嗰度。咁啊凶星方面咧，亦都有個咁啊頭先講啦嚇，咁啊就係話太歲到啦嚇，咁呢個就係本命年加重咗咧，你對字嗰個地支咧要整個嗱，如果我哋睇命理啦，八字嗰個方面啦嚇，你睇個字係對你喜啊忌啦嚇，即係呢個係咁本身係屬火嘅嚇。咁啊好啦，咁啊應該有個叫血印啊嚇，咁啊當然你加重咗啊嘛嚇，咁所以咧亦都係人身自害咧，呢啲驛馬星有刑嘅方面嘅影響咧，咁亦都會有呢啲意外受傷啊嚇，咁啊見血。咁啊，有啲咁講啦嚇，反正你今年有血光之災嘅話咧，你做下啲自己少少嘅做下啲相應啦嚇，有啲話去剝下隻牙咁啊，去相應下嚇，咁將嗰啲大事化小嚇，小事化無咁樣嚇。咁啊，另外咧仲有個浮沉星嚇，呢個浮沉星咧就一啲咧就虛幻少少嘅嘢嚇，有陣時唔係好實際嘅嚇，就係務虛嚇，咁所以咧就係今年咧就做啲嘢咧比較相對要實際啲啦嚇，就唔好話諗得太多嚇，咁咧就實實際際做。好啦，咁啊另外有個叫劍鋒啊，呢個劍鋒咧亦都係呢啲意外受傷、血光之災嘅星嚟嘅，咁所以咧今年咧本命年犯太歲啊，咁啊亦都可以咧去下一啲寺廟方面咧就攝下太歲啊嚇，咁咧就希望咧就得到太歲嘅幫助啦嚇。好啦，除咗呢個本命宮，咁亦都有兩個宮位咧就夾拱嘅嚇，咁巳酉丑我哋睇埋咧就係喺酉方嚇，同埋喺丑方裏邊咧有啲咩吉凶星就互相影響咁樣嚇。咁喺吉星方面咧喺個酉方咧有個三台。將星解神嚇，呢個咧亦都係啦。咁佢自己有個天解星，加埋咧酉方呢個咧有個解神。咁所以咧，如果對於一啲凶方即係啲凶星影響嚇，好似頭先咁亦都有血印啊、劍鋒呢啲，將個力度會減咗好多嘅。咁所以咧，亦都如果係相對可以嘅話咧，就去攝下太歲。咁亦都即係話大事化小，小事化無啊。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凶星喺酉方嗰邊有啲五鬼啊、官符啊、的煞啊、破碎星呢啲咧就會有少少咧影響家人健康嘅嘢咁要留意下。咁丑嗰度咧個宮位咧就有華蓋嘅吉星呢啲同於讀書一啲才藝咁有幫助嘅。好啦，凶星方面咧喺個丑個宮位咧有啲影響自方嘅，即係屬蛇嘅朋友咧就係凶方面咧就係凶星方面咧有白虎啦、天虹啊、天哭啊、黃花呢啲咁嘅星。咁另外咧我哋要參考埋對照個宮位，對照個宮位咧就係巳同亥咁本身巳方咧就係太歲宮位，咁亥方咧就係歲破咁亦都係一個驛馬星咁驛馬星當照咧仔，所以影響到今年屬蛇嘅朋友咧就會走動就會多啲嘅。咁另外仲有個吉星喺個亥方咧，就係國印啦，掌權嘅咁你可以為咗公司走嚟走去，咁可能有晉升機會都唔定。好啦，咁凶星方面咧喺個亥宮咧就係有歲破啦，頭先講本身亥嘅宮位就係歲破嚟嘅亦都係大耗啦欄杆披頭呢啲星影響咧家人健康嚴格嚟即係比較極端啲咧有校服噶。咁呢個小心屋企人嘅健康啦。好啦，咁我哋做下總結啦，就關於屬蛇嘅朋友或者喺子宮出世嘅朋友咁屬蛇嘅朋友咧，今年嘅財運咧就應該正財方面就唔錯嘅咁但係咧似乎嗰個喺個影響你財運嘅吉星咧就唔係太多，咁所以咧就譬如話你一啲偏財一啲投資方面咧就要保守啲啦咁呢個咧就似乎正財咧就好嘅就似乎呢個投資方面咧就要審慎啲啦好啦，咁然後事業方面咧就 OK 嘅咁本身咧自己太歲啦咁亦都有對照宮位咧有國印掌權嘅呢啲，咁你可以咧就喺事業方面咧穩步發展
求平穩向上咁咧就可能今年咧就會走勢會多啲啦公司可能希望你咧多啲幫手跑一跑，咁呢樣嘢冇問題嘅咁就，但係似乎轉工方面咧就未必就會啱嘅。咁學業方面就唔錯啦又會本身有個國印星拱照啦咁加埋自己咧就又係太歲年啦咁另外咧喺酉同丑嘅方面咧有啲吉星關於讀書嘅，譬如喺三台華蓋星拱照你啦咁所以讀書方面亦都係唔錯嘅。好啦，咁感情咁穩定啦就冇乜咩特別嘢咁所以咧就亦都唔需要擔心太多咁大家保持溝通，喺人際關係都係一樣噶啦咁呢個咧就是非方面似乎都唔係太有咩問題咁係爭在咧就係話你嗰個佢本身有個天解星啦對於呢個咁嘅劍鋒浮沉星呢啲咧就譬如一啲無虛嘅嘢或者一啲是非嘅嘢咁咧亦都會壓制咗多嘅。咁所以咧所以話你人際方面啦咁就謹言慎行就可以啦就唔會話太多影響你是非嘅嘢。咁喺健康方面咧就要留意多啲屋企人嘅身體健康啦咁似乎咧就會對家人嘅身體咧會有啲影響咁好啦，咁我哋做完呢個蛇年即係屬蛇嘅朋友出世做咗總結啦咁希望咧今年屬蛇嘅朋友咧就事事如意咁照顧好家人咁亦都自己咧身體健康大家好，我係楊宗儒，咁而家為大家介紹下咧就係2025年嘅乙巳年一啲流年運程咁而家講到咧就係屬馬呢啲朋友嘅一啲流年運程，咁包括埋咧喺嗰個5嗰個宮位即係屬5個命宮出世嘅朋友可以參考下。咁我哋亦都咧參考翻咧呢個12星宮裏邊嘅圖咧有啲咩吉凶星咁去睇睇本身嗰個流年運程。好啦，咁而家屬馬嗰個宮位咧，佢本身咧就有吉凶星咁包括埋一啲吉星咧就係太陽、天柱文昌。咁太陽星咧就呢啲亦都係有個貴人幫咁最主要咧係男嘅吉神，就即係屬男嘅咧就會相當有利咁亦都可能咧就代表咧有啲男嘅貴人幫手。好啦，咁另外咧就天廚星咧就代表咧你個廚藝出眾咁其實除咗廚藝方面咧喺呢個藝術方面其實都有幫助噶咁所以咧有啲同學仔如果你話做一啲演藝嘅表演嘅咁醫吉星咧其實都有幫助嘅。咁另外一個文昌星咁更加啦文昌又同佢讀書有關係啦包括埋你做緊嘢做一啲宣傳嘅工作嘅朋友如果有呢粒星直喺你個宮位咧，其實就對於你嗰個事業亦都有幫助做一啲宣傳另外咧就寫文章咁或者寫報告咁亦都有非常好嘅幫助，有好嘅靈感嘅。好啦，咁喺5嗰個宮位亦都有啲凶星啦包括埋嗰個啲晦氣同埋呢個心情影響有關係嘅，有阻礙事業嘅喎呢個有少少咁另外咧就咸池桃花，咁知道咧呢個桃花就唔係好嘅桃花嚟嘅一啲所以叫紅艷桃花呢個唔正嘅桃花咁所以咧就係包括埋夫妻感情啦，或者對外嘅一啲男女關係咧要自己咧就個操守會好啲啦咁好啦，咁就仲有一個連煞咁佢本身咧就同嗰啲人際關係啦同埋有啲意外嗰啲咁嘅嘢都要小心留意咁唔好強出頭啦明哲保身。好啦，咁我哋亦都參考埋2個甲拱嘅宮位嘅咁本身咧5方另外有2個方位咧就係寅同戌咧就係甲拱，咁如果呢啲有啲吉凶星咧都會有影響嗰個
5嗰個宮位或者係嗰個屬馬嘅朋友嘅。咁喺人嗰個方位咧就會有天德、福星、八座呢啲咁嘅吉星。咁啊，凶星方面咧亦都有六害、卷舌、絞殺、劫殺咁嘅。咁啊，參考翻如果呢啲宮位嘅解釋咧，就會喺譬如話喺人屬虎嘅朋友裏邊咧，就會講得詳細啲。咁啊，另外喺戌方咧，又咧係吉方咧，就嘅吉星咧就係月德、唐符、紅鸞呢啲咁嘅星嘅。咁但係亦都有凶星啦，有個板安、死符、小耗呢啲係影響心情、錢財呢啲咁嘅嘢。好啦，咁啊喺五方咧。5呢個宮位咧我哋嘅對應宮位咧就係子咁又有冇吉星相照咧？咁要睇翻咧喺子個宮位會唔會有吉星相照？咁喺子個宮位咧就會有紫微、龍吉、玉堂呢啲相對好嘅嘅吉星咧就相照啊。咁如果睇埋咧，我哋整個2025年咧似乎咧之前講過咧屬鼠嘅朋友又唔錯啦。咁啊似乎咧。屬午嘅朋友都唔錯嘅喎，即係屬馬嘅朋友都唔錯嘅喎，因為佢本身咧吉星亦就貴人相照就係太陽啦，咁啊天廚文昌呢啲同才藝一啲文昌晉升讀書呢啲有幫助。咁啊另外咧就喺子嘅方位咧，亦都有相當好嘅吉星紫微、龍澤、玉堂呢啲係當頭高照咧，咁啊似乎喺屬馬嘅朋友喺今年裏邊都唔錯喎。咁喺子嗰方面，當然亦都有嗰啲唔好嘅凶星啦，有啲暴敗天厄呢啲影響嗰啲意外受傷破財啲咁嘅嘢。好啦，咁我哋做下總結啦。我哋屬馬嘅朋友咧，今年嗰個運程嘅總結係點樣咧？似乎咧咁樣計起上嚟咧，就係正財同偏財都唔錯嘅喎。應該有投資得利嘅情況。亦都咧喺個工作方面晉升方面或者投考方面咧有好嘅結果噶咁事業方面又係啦咁喺嗰個晉升機會轉工亦都有助力噶如果有啲工要需要投考嘅，亦都應該相對有利噶咁學業唔使講啦一定咧又會有好嘅導師幫到手啦。本身咧亦都讀書咧就唔錯噶佢本身咧又文昌星相助啦咁考試方面咧亦都應該順利咁感情咧就有少少交替啦咁佢本身咧有個咸池桃花咧就喺嗰個本命宮咁咧就所以就係話你夫妻感情方面咧要小心處理好對外咧嗰啲男女關係咧亦都要處理好呢啲咁嘅關係咁人際關係咧咁呢個咧就似乎咧就是非會多少少啦因為你桃花星都係人緣嘅咁你包括埋本宮咧亦都有一啲天廚要關於一啲才藝咁即係事業方面咧，如果你係一啲藝術方面發展嘅話咧，應該人緣方面咧就需要嘅咁呢個亦都有幫到手嘅咁似乎咧就話有啲唔好嘅星要影響你嘅咧咁要少少是非噶啦咁呢啲咧就唔好強出頭，咁OK 噶啦。咁喺健康方面咧，應該相對咧就身體唔錯嘅包括埋家人嗰方面咧，都應該係身體唔錯嘅咁所以咧就係話今年流年嚟講咧，對於屬馬嘅朋友咧，應該係一個好嘅年份嚟嘅咁好好發揮下。咁希望咧屬馬嘅朋友喺今年裏邊咧就事事如意大吉大利。而家咧為大家介紹下咧就2025年乙巳年嘅流年運程。咁而家我哋介紹到咧就係屬未呢個就係屬羊嘅朋友嘅流年運程。咁我哋就參考翻咧個12星宮嘅吉凶星，加埋咧呢個屬未方咧兩個夾拱嘅宮位嘅吉凶星咁一齊咧就做翻個總結同埋個參考。咁咧就喺羊年出世嘅朋友，包括埋咧喺未呢個宮位咧出世即係未宮出世嘅朋友咧都可以參考下。咁喺未呢個宮位咧，咁佢參考翻個12星宮咧，就本身咧就睇翻咧就個吉星就欠奉，咁唯一就凶星比較多啲咁包括埋嗰個豹尾黃幡
地喪啊、大煞啊呢啲相對對於身體或者家人身體唔好嘅一啲凶星喺度好似豹尾啊呢啲咧就係咁似乎咧有啲生離死別嘅咁包括埋黃幡都係呢啲啦對於自己有啲唔即係失魂落魄有時做錯決定呢啲都會有咁但係多數咧因為身體就應付唔到壓力會大啲。咁另外地喪咧就呢個就係顧名思義啦屋企人可能有白事咁大煞呢啲咧就會有破財咁一啲意外嘅受傷又好，一啲破損又好，呢啲始終咧呢個凶星咧有影響到你。咁我哋除咗參考翻自己個本宮咧，亦都參考翻甲拱嗰啲宮位啦咁未方有兩個方位有甲拱嘅，一個害方，一個卯方。咁害方咧就本身就係歲破位嗰個凶星就可能就亦都會多啲咁亦都有個大耗欄杆披頭咁如果係吉星方面咧，又未必發揮到咁喺卯嗰方位咧就只有個六分星咁但係凶星咧亦都有喺個卯方嗰度影響到你就個吊客天狗災煞呢啲咁凶星。好啦，咁我哋參考翻咧就屬羊嘅朋友對照宮位咧就係丑嘅風位。咁丑嘅風位咧吉星咧有一個就係喺嗰個華蓋星關於呢個才藝方面嘅讀書方面嘅。咁但係凶星亦都多啦都係一啲白虎、天雄、天哭黃幡呢啲咁嘅星。咁總之嚟講咧就似乎你又係啦身體方面咧似乎咧喺對於呢個即係亥卯未呢啲朋友屬豬屬兔甚至乎咧就屬羊嘅朋友咧就今年2025年咧就流年運程咧就相對未必太順利嘅。咁所以咧就持盈保泰就為主。咁羊年出世咁我哋做下個總結啦咁佢本身咧就都咁講啦，因為吉星幫助嘅就相對少啲，咁所以咧喺財運方面咧就保持平穩量入為出咁大嘅投資就唔好啦，又係借錢或者係作擔保呢啲咧要保持審慎咁事業方面咧亦都有啲波折㗎咁就因為助力唔多樣樣都靠自己啦，咁所以咧但係自己心情又差咁可能身體方面或者屋企影響到啦啲家人身體影響到你嘅心情咧，咁所以咧就包括埋事業學業方面都係嘅。咁一般咧就集中精神做好自己咁為主咁專心如果喺學業方面就咁樣。咁另外咧就感情方面咧亦都係啦，咁多啲同人溝通啦聆聽多啲為主啦咁控制下自己心情咧，始終有啲起伏噶如果家人身體唔好嘅話咁呢個就注意下咁亦都會影響到自己嘅身體嘅健康都唔定噶咁包括埋咧有意外受傷嘅。咁似乎喺屬羊嘅朋友咧，今年裏邊咧就持盈保泰啦咁當然咧佢本身就唔係所謂叫犯太歲嘅我哋屬蛇年咧就人身自害出世嘅朋友就會係咁，但係似乎咧就係呢個亥卯未呢三個宮位嘅朋友啲吉星唔多咧咁另外咧就啲貴人星相對少咁似乎都適合咧譬如話你年頭咁可以咧都去一啲你有宗教信仰嘅話咧就可以祈下福咁希望今年咧自己嘅身體或者係家人嘅身體咧都安康。好啦，咁我哋整個12生肖嘅運程咧就介紹到呢度，咁希望大家咧喺2025年乙巳年咧就各展所長最緊要就身體健康，事事如意大家好，我係楊宗儒咁現在咧就為大家介紹下咧就2025年乙巳年嘅流年運程咁而家介紹到咧就係屬
馬騮申呢個宮位包括埋喺申嗰個年份出世嘅啲朋友咁好啦，咁今年咧乙巳年咧，咁我哋參考翻咧佢嗰個12星宮喺申嗰個宮位咧有啲咩吉凶星咁我哋咧判別翻咧屬於馬騮申呢個年份嘅為呢個命宮嘅一個朋友嘅流年運程。好啦，咁喺申宮嗰度咧就會有2粒吉星咁一個叫天月咁呢個天月咧上好嘅貴人星咁有貴人嘅提攜啦咁亦都可以解咧就相當多嘅凶星嘅力量嘅咁咧就主咧就名成利就咁事業就多成嘅咁另外一個太陰星咧就係有呢個女貴嘅幫助啦咁亦都主咧就係女性方面嘅朋友，如果喺呢個猴年出世嘅咧，亦都好啲嘅咁好啦，咁但係亦都有啲凶星喺度咁包括埋呢個貫索呢個同嗰個錢銀有關係啦咁小心咧就破財咁勾陳呢啲係是非星咁三刑咧有呢啲就血光有啲少少咧就意外嘅影響意外嘅一啲凶星喺度咁亦都有個孤神孤神咧就會有啲感情方面嘅問題出現。好啦，咁但係咧亦都會有2個宮位咧，我哋要參考咁因為申子辰三合局咁我哋亦都係參考埋一個子嗰個宮位同埋呢個辰嗰個宮位。咁喺子嘅宮位咧非常好有啲上好嘅吉星紫微龍吉玉堂咁當然咧子嗰度亦都有啲好嘅凶星啦包埋呢個暴敗天厄。咁喺辰嗰個宮位咧，亦都有個天喜包括埋呢個關於同啲喜事有關係嘅一個凶星一個吉星咁亦都有少少凶星啦一個孤神一個寡宿天厄病符墨月呢啲星。好啦，咁講翻申呢個宮位咧，咁佢本身咧就今年咧就係蛇年就自身相合咁其實咧就同呢個太歲相合嘅應該就唔錯。咁但係問題咧，佢本身咧合而後刑咁所以咧就對於啲感情方面咁頭先都見到咧有粒3刑嘅星喺嗰度咁一啲意外受傷都會有咁嘅機會咁始終咧就係吉星個力量就相當大咁因為天月太陰呢啲咁總體嚟講咧應該都唔錯。咁我亦都要睇埋咧佢個對宮即係呢個有冇一啲個吉嘅星咧喺對位即係申對方咧就係人嗰個宮位咧有冇係一啲吉星相照咁亦都有有個天德福星8座呢啲相當好嘅一啲吉星咧就相照咁當然咧亦都有啲凶噶啦咁有六害卷舌就勾殺劫殺呢啲凶星喺嗰個人宮嗰度都咪有少少影響。咁但係相抵消之下咧咁吉凶星似乎咧都係吉星就多少少。咁我哋咧就總結下啦咁喺申即係話屬猴年或者喺猴即係申嘅命宮嗰度出世嘅朋友咧，就今年咧就正財運就唔錯啦咁當然咧亦都有啲貫索勾陳，所以就借錢方面俾人咧或者自己借錢或者借錢俾人咁都要小心呢個咧就係因為有啲是非喺嗰啲錢銀方面好啦，咁事業咧應該又唔錯喎咁我都話啦吉凶星相比嘅話咧吉星多啲，咁所以咧喺晉升機會或者咧如果你話要轉工咁有機會嘅咁學業方面咧都事業有成咁唔錯嘅啲成績咁但係要專心始終咧有啲三刑啲凶星喺度是非嘅啲星喺度會影響啲心情咁要專心咁讀書方面應該就冇問題好啦，感情方面咧亦都有好嘅發展嘅咁相對於平穩靠好嘅咁嘅方面啦咁人際關係咧頭先講過啦，啲凶星就係
呢方面嘅嘢啦，是非啊，咁小心咧呢啲勾陳啊、孤神啊咁嘅嘢，就影響你心情咧咁可能喺後邊咧就講下啲是非影響你心情咁所以咧謹言慎行咁亦都咧小嘅就是非啦大嘅啲官非方面咧亦都要咧咁控制下自己嗰個行為啦咁健康方面咧就係本身有呢個三刑凶星喺度啦咁咧就亦都有啲唔好嘅星譬如暴埋偏厄喺嗰個子宮嗰度拱住咁所以咧喺小心咧意外受傷喺今年裏邊咧就啲危險嘅嘢就唔好玩啦咁亦都睇翻咧家人嗰個身體咧咁會唔會咧出現啲問題咁總的嚟講咧其實咧就亦咁講啦就吉星嗰個力量都係大少少嘅咁相對咧喺今年裏邊咧屬猴嘅朋友咧都 OK 嘅好啦，咁就希望咧屬猴嘅朋友喺今年裏邊咧事事如意咁心情愉快大家好，我係楊宗瑜。咁而家就為大家介紹下咧，就2025年一啲流年運程乙巳年噶啦。咁咧就而家我哋講到咧就係屬雞嘅朋友酉喺酉年出世嘅。咁包括埋咧你嗰個本命宮係喺酉嗰個宮位，咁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參考下咁我哋又參考下咧，我哋嗰個12星宮裏邊咧嗰啲吉凶星包括埋啲甲拱對照宮位咁睇翻咁佢本身屬雞嘅朋友咧今年嘅運程係點樣啦？咁本身咧喺酉宮佢本宮咧就會有啲吉星喺度啦，就有三台將星解神呢啲吉星。咁關於三台星咧呢個咧就對於考科甲即係一啲讀書考試晉升呢啲所謂叫做考試咧就有幫助噶甚至乎你話去選舉咧都亦都有幫助咁另外咧個將星咧又更加啦咁佢本身咧有啲掌權嘅掌印嘅文武咧就兩儀嘅即係話文又得武又得嘅呢個將星喺呢個酉宮嗰度本身太歲就係蛇年啦巳酉丑咧就三合咁酉咧其實呢個係將星統領有統領嘅含義咁所以咧今年可能有機會掌權升職都唔定。好啦，咁另外有個解神咁呢個解神就顧名思義啦，逢凶化吉啦就化險為夷嘅。咁另外凶星方面咧，亦都有喺嗰個酉嗰個宮位即係本身個宮位。咁有五鬼呢啲搬弄是非嘅咁呢啲官符亦都係咧官非嘅關於呢啲咁錢財方面最簡單啦凡官非可能一啲錢財方面嘅嘢咧，亦都要小心啲咁亦都有個叫的煞呢啲咧就係同呢個破財咁同埋一啲祖業有少少影響嘅咁所以同你個官符星加埋一齊咧，就會有呢啲咁嘅嘢啦可能有啲官司纏身都唔定。咁亦都有個破碎破碎星。呢個破碎星咧咁同啲口舌是非破財有關係嘅咁總之嚟講咧，似乎係同嗰個是非官非一啲破財嘅嘢今年咧就會影響你多啲咁你小心。好啦，咁另外我哋參考翻有兩個甲拱嘅宮位咁一個巳嘅宮位，一個同埋個丑嘅宮位咧，睇下會有冇吉凶星啦可以互相影響。咁喺個巳嗰方位咧就有個歲駕星啦本身咧就係屬蛇啦，即係今年太歲。咁巳咧就係本命啦，咁所以咧就歲駕喺度咁亦都有個太歲亦都有個天解星咁喺個巳方嗰邊有啲凶星影響咧，就係一個血印浮沉劍鋒呢啲凶星。咁喺丑嘅宮位咧就有個華蓋嘅吉星喺度咁對於呢個才藝出眾嘅咁讀書方面呢有幫助。咁凶星方面咧就有白虎、天熊、天哭、黃幡呢啲同家人健康有關係啦。咁好啦，對照咧就喺屬酉即係屬雞嘅對宮就係卯方
咁喺卯方咧就有個叫6分啊，代表呢啲升職加薪咧，呢啲啊，或者你喺做一啲官職啊，政府咧就有機會係晉升嘅啊，加人工啊。咁啊，另外咧就空星啊喺個卯方嗰邊影響到你嘅咧，就係一個吊客天狗啊，災煞呢啲咁嘅星。好啦，咁我哋做翻總結啦。咁啊，屬雞嘅朋友啊，對照翻咁多個宮位嘅吉凶星，咁我哋做翻總結咧，就係話因為佢本身咧個有宮相對好吉嘅星咧就唔會太多。咁啊有啲解神啦，當然咧你話喺做正財方面、事業方面咧就有掌權星啦，有將星啦嚇。咁啊考試方面咧有三台星啦嚇，呢啲，但係似乎咧就喺工作方面正財方面咧就有幫手嚇。咁啊財運就平平，咁啊加埋即係穩陣啦嚇。喺裏邊公司裏邊求晉升嚇，求加人工就好過咧你去跳啦，即係轉工啦嚇，或者開展事業應該都未必適合住嘅嚇。咁啊呢個係求穩為主。咁啊偏財方面亦都係啦嚇，就唔好有太大嘅投資。好啦，事業方面就求平穩啦嚇，之前講過。好啦，咁啊學業方面咧 OK 嘅嚇，咁啊本身咧有三台星啊嚇，咁啊亦都有華蓋星相照啊嚇，咁呢啲咧就學業進步、考試成功嚇，咁啊恭喜你啦嚇。咁啊感情方面咧亦都係平穩發展啦嚇，咁啊當然咧當然有少少是非啊，呢啲就喺嗰個關於錢銀方面啊屋企方面會唔會控制翻嗰啲財政嘅出入啊嚇，咁啊希望兩夫婦大家溝通多啲唔好喺錢銀方面咧就傷害到呢個感情咁啊包括埋人際方面都係噶啦，都會喺呢啲呢個錢銀是非方面呢啲影響到你少就是非啦，大就甚至冇會惹上官非呢啲就要小心啦管好你嘅財政同埋咧家人嘅健康亦都緊要喎呢個咧就係喺健康方面要注意自己有冇小心嘅一啲疾病啦咁啊最主要都係睇翻你個家人嘅健康啦咁啊呢個咧就要多啲留意啦。咁咧我哋總結翻屬雞嘅朋友喺2025年乙巳年嘅運程啦希望大家咧就屬雞嘅朋友咧就身體健康，事事如意發展順利好。大家好，我係楊宗儒，而家咧就為大家介紹下咧就2025年乙巳年嘅流年運程。咁而家我哋講到咧就係屬呢個戌，即係屬狗嘅朋友嘅流年運程啦。咁包括埋咧你計翻自己命宮咧喺戌嗰個宮位出世嘅可以都參考下。咁咧喺戌呢個宮位咧我哋本身咧就喺嗰個12星宮裏邊做一啲吉凶星參考啦包括埋佢夾拱當頭對照呢啲宮位咧就做翻個總結最後好啦。咁喺戌佢本命嗰個宮位咧，咁有啲吉星咧係唔錯嘅有個叫月德咁唐符紅鸞呢啲咁嘅吉星。咁月德方面咧就包括埋呢啲係男女嘅貴人星咁咧可以壓制咧好多嘅凶星嘅咁咧亦都令到咧事事如意嘅呢個月德星就唔錯啦。咁唐符方面咧亦都係有啲貴人星啦，可以就催官就旺財嘅。咁紅鸞星就包括即係好多時都聽到啦，紅鸞星動咧就對於呢啲婚姻嫁娶咁男女方面嘅感情事咧就可以賴埋天窗啦今年有好嘅一啲喜事發生啦咁凶星方面咧喺呢個宮位咧亦都有嘅有啲叫板安咁對於一啲嘅可能有啲會有機會去搬遷都唔定噶咁但係呢個搬遷咧就似乎咧就對你咧有啲心情影響未必係轉到個地方咧就會有理想嘅咁有啲遠行嘅機會啦咁但係就呢個板安似乎係唔係咁好嘅星咧，就係你去到嗰個地方咧就未必適應得好。咁應該有個死符咁呢個死符咧就當然係同啲疾病有關係啦咁小心自己或者家人嘅身體咁亦都有個小耗星，小耗星喺呢啲同於財物少少破財嘅影響。好啦，咁我哋
除咗自己本命宮咧，亦都對照翻咧佢甲拱嘅星嘅宮位咁戌咧就有2個宮位嘅夾拱佢嘅一個人宮同埋一個午宮人午戌呢個屬於三合方。咁喺人嗰度咧就有一啲吉星就天德福星8座呢啲吉星咧就係拱照咁亦都有啲凶星咧有影響啦咁祿害卷舌絞殺劫殺呢啲就喺人宮嗰邊有少少影響。好啦，喺午方嗰方面咧，亦都有個太陽啦、天廚啦、文昌星咧，呢啲夾拱嘅相對唔錯嘅呢啲吉星。好啦，咁午方咧亦都有啲咸池桃花啦、連煞啦、呢啲晦氣啦，呢啲就會有影響唔好嘅地方。好啦，咁對照宮位咧就係戌嘅對方咧就係辰嗰個宮位啦所謂叫屬龍噶啦。咁呢個辰嘅宮位有啲咩吉星咧咁佢本身戌嗰度咧就係紅鸞星。咁一般咧就係佢對宮咧就係有個天喜星，就喺個辰嗰度咧就係對照嘅咁所以今年咧就喜事方面咧就唔錯噶咁適婚年齡咧亦都可以拉埋天窗。咁但係喺辰宮方面咧亦都有啲寡宿天厄病符蜜月呢啲咁嘅吉凶星咧又影響到。好啦，咁我哋總括啦吉凶星兩邊參考翻咧，咁我哋屬狗嘅朋友喺今年裏邊嘅流年運程係點樣嘅咧咁似乎咧就係因為有貴人嘅相助佢本身咧月德咁另外係喺對宮咧亦都有吉星咁天喜咁有啲夾拱嘅星嘅相助咧，似乎咧就喺正財嗰方面咧就可以嘅咁事業方面穩穩陣陣咁亦都喺嗰個正財方面咧有所進賬。咁但係投資方面咧本身嘅本宮咧亦都有啲小耗死符呢啲咁位咧咁影響咧就諗嘅嘢未必清晰，所以喺投資方面咧要小心啦咁事業方面咁咧亦都有貴人星嘅相助啦咁亦都有轉工嘅機會嘅，咁可以把握嘅機會啦咁學業方面咧就應該係事業有成啦咁本身咧亦都有好嘅夾拱宮位有啲文昌星喺個午方拱照你啦咁所以學業咧亦都係唔錯嘅咁另外感情方面咧就好似話齋啦佢本身宮位咧有紅鸞星紅鸞天喜拱照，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適婚年齡咧有機會咧拉埋天窗啦。咁但係亦都會有少少干擾咧，就喺個午宮咧有啲咸池桃花啦對於一啲即係叫做已婚啦嘅朋友嚟講咧，要少少影響你一啲婚外嘅桃花咁呢啲咧又要自己控制好自己啦。咁似乎咧呢啲男女嘅感情事咧今年就會多啲。好啦，咁人際關係咧呢個亦都係啦。咁本身咧就喺嗰個夾拱方面咧咁始終有啲紅鸞星啦咁對於你嗰個感情方面咧都有影響嘅咁可能咧就是非多啲嘅咁所以咧喺人際關係方面咧就要多啲同人解釋溝通啦咁做好控制呢方面嘅嘢。好啦，咁健康方面咧亦都冇問題嘅似乎咧呢啲少少嘅凶星影響嘅啫可以對照方呢啲病符死符呢啲咧，咁始終你本身咧就有個月德星咁同埋吉神咧亦都喺嗰個午方裏邊都相對多噶，咁所以咧就應該可以抵消翻嘅咁所以咧身體方面咧就總算嚟講咧都係安康嘅。咁好啦，咁我哋做咗呢個總結之後咧，就希望咧就屬狗嘅朋友喺今年裏邊咧就事事如意咁身體健康。好，大家好，我係楊宗瑜。咁而家為大家介紹下咧就2025年乙巳年咧嘅流年運程。咁而家我哋講到咧就係屬豬嘅朋友啦亥年出世包括埋咧佢個命宮咧喺亥宮出世嘅朋友可以作下參考。
咁本身咧喺亥呢個宮位咧就有吉星就係驛馬國印咁驛馬咧就顧名思義咧就係走動嘅咁所以咧今年咧就可能你走動比較多啲。咁其實咧如果股市咧我哋對應呢個驛馬星即係當頭對照嘅話咧，就係主你咧就係揾錢嘅因為通常出門就係揾錢多啲嘅。咁所以咧今年裏邊咧就可以咧就留意下啦咁亦都有個國印星，又係屬於掌權嘅呢個星嘅咁咧就喺公司裏邊咧有機會咧就係揸多啲主意啦咁另外亦都有個歲破星咁呢個歲破星咧就本身咧就係因為今年自年就屬蛇，咁本身咧就自亥就相沖，所以咧就係喺亥宮裏邊咧就係受破咁所以咧就呢個亦都包括埋咧佢本身咧就係所謂叫犯太歲咁所以咧屬豬嘅朋友咧今年咧就適宜咧就去一啲寺廟方面咧就攝下太歲啦咁當然啦，你話犯太歲未必係純粹係差嘅咁有起伏就為主，咁包括埋你驛馬咁走動多啲嘅咁呢個咧就留意下。咁當然啦，佢本身係一個破位啦，咁所以有個大耗星咁呢個又會有破財嘅機會嘅咁欄杆呢個亦都有啲官非是非嘅嘢披頭咧就係同嗰個家人身體健康欠佳嘅呢啲問題嘅咁去到極端咧就會有喪事嘅咁小心啲就係喺屬豬嘅朋友咁另外咧我哋睇翻兩個甲拱嘅宮位一個係卯嘅宮位，一個係未嘅宮位。咁似乎呢兩個宮位咧就吉星唔係太多喺卯個宮位咧就只係有個6分個宮位，就幫到咧就係你有官職或者係啲政府工咧有加薪嘅情況嘅啫。咁但係就空星亦都係啦，有吊客天狗災煞。咁未嗰個宮位咧亦都冇乜吉星嘅，咁只有咧就係即係炮尾黃番地喪大煞。咁似乎咧你今年屬豬嘅朋友咧要留意多啲啦啲健康家人，尤其是家人健康咁我都話極端方面咧又會有效服噶。咁對照嘅宮位咧就係太歲個宮位啦自亥咁喺字嗰方面咧亦都有個天解星，咁好在有個天解星喺度啦咁將嗰啲咧逢凶就未必係化吉啦將個空星減弱咁會有少少幫助咁本身字個方位亦都有空星啦咁有血印咁浮沉劍鋒呢啲。咁我哋總括嚟講咧對於屬豬嘅朋友咁今年嘅運程咧就應該係平平啦咁守穩正財偏財咧就唔好話太過積極啦咁大嘅投資亦都唔好做啦咁另外咧就係借錢擔保呢啲亦都唔好做啦。咁事業方面咁喺求公司裏邊平穩咁似乎咧你有個國印星咧喺裏邊會有掌權嘅，勤力啲咁因為你本身咧就驛馬咁公司叫你走趯多啲都要可以就就會有即係多勞多得咁事業方面就咁講啦咁學業方面咧亦都有學業進步啦有好嘅導師幫手嘅呢個就唔擔心。咁感情方面咧就夫妻就容易有不和咁亦都注意下家人嘅健康咁人際方面咧就係因為你本身吉星唔多貴人相照少，咁所以咧同人相處嘅話咧都要小心啲免得咧就惹啲是非甚至無極端啲官非咁身體尤其是啦家人嘅健康同自己健康都要留意下。好啦，今日希望咧就今年屬豬嘅朋友咧身體健康，事事如意逢凶化吉。